糖分太多嘅時候，其實都會加速到我哋嘅皮膚老化。除咗講 supplement 之外啦，咁啊當然咧就係要講返同我哋嘅生活習慣啊、我哋嘅作息啊同埋飲食咧都會有一個好大嘅關係嘅。飲食方面咧，當然就唔好食太多嘅煎炸嘢啦，導致到你嘅油脂分泌失衡啦，繼而咧即係除咗暗瘡之外，亦都會出現呢個嘅油光滿面啦。我自己嘅飲食習慣咧，我係會堅持呢個嘅低碳生酮嘅飲食嘅。佢嘅好處咧就係因為我哋會攝取少咗呢個嘅糖分嘅，因為咧糖分太多嘅時候，其實都會加速到我哋嘅皮膚老化，減少我哋嘅粥粉麵飯、麵包、蛋糕、汽水啊，或者呢啲零食嘅話咧，食多啲肉類啦、海鮮類啦、菜類啦，其實都係保養我哋嘅皮膚嘅一個好嘅習慣嚟。作息嘅話咧，咁啊平時就可以即係早啲瞓覺啦，11、12點最好就係可以瞓到有8個鐘頭嘅時間啦，有一個充足嘅睡眠休息啦。另外咧，亦都可以即係多啲時間去放鬆自己啦，